J 啊，咁咧我喺拼多多咧買咗支吉他80幾蚊嘅啫。咁咧我而家試下佢個性價比有幾高喎，80幾蚊嘅支吉他。通常咁平嘅吉他咧，tune 音都 tune 唔到噶啦，咁我試下 tune 唔到先啦。試下低把位啲 chord 彈下俾大家聽下。我試下用手指彈啦，我想用 pick 彈嘅，用手指彈。聽到有啲走音啦，已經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啦，咁佢係低音，呢條容易走音咯，高音都相對穩定嘅。咁睇下佢中間啲音，通常咁平嘅吉他咧，中間啲 fret 咧，佢亂咁度咧，會走晒音嘅會。咁我而家彈少少單音，睇下會唔會走得好犀利先。都 OK 喎，都起碼大家聽得出我彈緊《光輝歲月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試下咧高把位咯，高把位咧，如果做得好差嘅咧，基本上都係完全唔係嗰啲音嚟㗎啦。咁我而家試下睇下係咪好走音先。都 OK 喎。都可以接受喎，唔係好走音啫喎。我試下推線得唔得先？亦都推到半度喎。好，跟住啦，最關鍵啦就係通常咧咁平嘅吉他咧，去到高把位巴曲就好鬼難撳啊！我而家試下睇下會唔會好難撳先。係幾難撳嘅，你見到我彈到好辛苦，甩甩地都知道有啲難撳啦。因為咧，佢嗰個 fret 嗰個位咧做得好高啊，第7格以上已經好高啊。咁頭3格 OK 嘅，咁如果你課初嚟講咧，彈頭3格咯。咁咧佢個好處就係平啦，佢個唔好處就係容易走音啦。但係佢係 tune 到嘅，你要周不時彈，可能彈完一首歌就要調一調㗎啦。咁咧第二個唔好處就係高把位太高啦，條 fret 呢個太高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學吉他嘅，又唔知自己有冇興趣嘅，咁你可能買支咁平嘅80幾蚊試下咯。咁你如果唔玩都唔係好嘥啊！如果你唔玩嘅話80幾蚊，如果你買支好貴嘅，玩兩玩就唔玩啦，咁就嘥咗咯。因為佢都係彈到嘅嘛，數都係彈到。
solo 嘅，但係咧佢個壞處就係好容易走音咯，啲低音位，好都可以值得推介嘅。